阿蘭話想跟我開始喎。佢開始？佢邊時會做呢啲功夫㗎？佢話想學下喎。係咪？家嫂，你真係開錢啊？係啊，你邊度做得呢啲功夫㗎？學下咪識咯。本來學下係好嘅，不過你啱啱入門嗰幾日就去學啦，都過幾日至學啊嘛。過幾日學咪又一樣。阿大林都去得咯，唔通我唔去得咩？大林啊，佢又唔同你㗎啦，佢而家成個都係耕田佬咁㗎啦。佢係一個耕田佬，我更加應該學耕田嘅功夫啦。媽，佢中意去咪由佢試下咯。係咪我去啦嚇？好，咁你去啦。你都係唔慣㗎啦，你唔好做啦，翻屋企吧啦。我唔翻，你做得我唔做得咩？咁好啦，你掹咗你嘈啊！住啦！快啲埋嚟啦，唔係嗰隻腳又有嘅啦！我都話咗叫你唔好嚟噶啦，你點慣㗎？所以阿媽頭先唔俾你出嚟就係咁咧。你喺屋企幫佢做家頭細冇法啦，佢知你實唔做得噶啦呢啲嘢。我明白奶奶嘅意思嘅，佢即係話我就係喺屋企教書嘅，梗係唔會做耕田功夫噶啦。我唔信，呢個真係學嘅啫嘛，一個人我係都要學到佢先。咁你唔怕技啦？我而家知道啦，原來俾咗好似掹多一句，我唔怕啦。嗱，咁一陣再有技巧，你唔好嗌我啊！知道咪唔嗌你？有你做啦。哦，你估咧？紅豆粥，傻嘅，紅豆粥啊，點會揾隻呢菜嘅咧？番薯芋頭係咪嘛？都唔係啫。嗱，我知啦。
粉果，係加到粥嚟。哦，粉果啊，加到應該多幾隻。你好靚啊，係咪？嗱，呢隻好靚啊！有成四百，睇你兩個仲唔爭性，喺度嚟爭食我真係啊！阿林啊，我而家去教佢哋讀書啦，你應該做埋啲功夫翻去食晏啦。哦，你啦。清潔兩個字點解啊？係啦，清潔即係乾淨，乾淨好緊要嘅噃，知唔知啊？嗱，我哋着衫就一定要乾淨啦嚇，食嘢咧就仲緊要喎。如果食咗啲唔乾淨嘅嘢咧，就會有霍亂病嘅噃。先生，咩叫霍亂病啊？嗱，我解俾你哋聽下，霍亂病咧就係食咗啲唔乾淨嘅嘢，嗰啲唔乾淨嘅嘢裏頭咧就有霍亂菌嘅噃。咁如果食咗嗰啲霍亂菌落去咧，咁就會屙同埋嘔，好辛苦嘅噃。咁咪要即刻揾醫生睇啦。如果揾唔到醫生嚟睇咧，咁就好容易會死嘅。貓仔啊，先生嘔啊！係啊。先生唔知係咪霍亂呢？做乜嘢啊？我有啲唔舒服，你哋放學啦。我陪你翻屋企啦。唔使啦，你哋放學啦嚇。我喺度喎，你哋唔先生翻屋企。乖啦，你哋個個都乖，我而家冇乜嘢啦，你哋放學啦嚇。你見唔見我阿媽？你阿媽做咩事啊？先生，霍亂啊，嘔得好交關啊！霍亂啊！哦，我同你揾佢。阿明伯，陸總做咩？阿林總霍亂嘔得好緊要啊！嚇，霍亂好危險噶喎，咁而家點啊？梗係好辛苦啦。咁啊，咁啊，大林去邊時候佢知唔知啊？阿大林開咗期一定唔知啦。唔得啦，咁我即刻去話佢聽先嚇。霍亂啦，好辛苦啊！你而家快啲翻去啦！吓？霍亂啊！哦，我而家即刻翻嚟啦！
點啊？冇嘢啊，仲話霍亂？點就係霍亂咧？佢有咗起啫嘛。嚇？有咗起？冇咩啊嘛？點解你唔早啲講俾我聽？我點知啫？頭先奶奶話俾我聽，我至明白啫嘛。嚇死我！佢哋話你霍亂喎。如果你真係霍亂死咗，我都唔知點做人。我死咗，你咪闖禍過啦。唔會，我唔會再娶啦。我前一世冇老婆，我都唔娶啊！真係嘅，真㗎，我咪娶你啦。咁如果我死咗你點？咁你死咗，我梗係死埋佢喎。真嘅，梗係啦。